大家好啊！咁就今集咧就想介紹呢個玩具，大家有冇見過咧？就係呢個啦，冇錯啦，就係柯達，佢就叫做 Mimosort ERA。咁就其實咧個幾月前咧，咁我就諗住睇下啲即有相機嘅。咁嗰啲即有相機咧，多數都係唔係富士就係呢個寶麗來啦。咁啊，跟住喺網上面揾嘅情況嘅時候咧，揾下就揾咗柯達喎。柯達都有嘅。咁嗰啲原來咧就唔係即影即有相機，而係咧只不過個相機連埋一個標現嘅 printer 可以印到啲可能係3R 啊、4R 嘅相。咁啊，跟住咧再想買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咗有個咁得意好似菲林筒嘅物體嘅東西。咁佢就做乜嘢用咧？原來佢係一個3合1嘅東西嚟嘅。佢既然係一個相機啦，前面佢又可以係印相啦，因為一陣間我會俾個示範俾大家睇，佢可以印相啦，係黑白相嚟嘅，甚至乎佢就可以做咗一個叫做 Mimo Printer。咁你只要喺個手機嗰個裏面裝咗個程式 APP，咁佢就可以打你想要嘅字，放你要嘅公仔，然之後佢印一張 sticker 出嚟咧，你可以貼喺一啲你要貼嘅地方，譬如可能喺啲櫃桶嗰啲 label 啊，或者可能你個袋啊，或者係手機後面啊都可以嘅。咁就玩咗一輪個零月，覺得幾好玩。雖然啲質素麻麻地，咁但係咧其實嗰個可換性好高嘅。咁首先或者我哋唔好講咁多，嚟一個開箱片睇下佢開箱係有啲咩包圍喺裏邊啦。咁大家啱啱睇完個開箱片啦，咁裏邊送嘅嘢都齊嘅。咁或者我而家講一講佢點樣可以入嗰個printer個 label 嗰個貼紙啊，好唔好啊？咁其實呢部機就喺呢度啦。咁當呢部機打開嘅時候咧，呢度係有一個掣嘅。咁我哋只要撳呢個掣，咁個蓋就會打開。咁就會見到咧，裏邊有個 compartment 咧，就可以擺嗰個菲林落去。咁我而家試下擺個菲林落去先啦。呢個就係咁樣，咁咧佢就會送一卷咁嘅貼紙啦，或者叫做菲林筒啦，你睇下，其實菲林筒咁樣嘅幾得意嘅都 OK 嘅。咁放喺呢度，放咗之後咧就將呢個拉出嚟少少，係啦，拉出嚟少少，咁咧然之後咧就將呢個蓋咧就吸翻落去就得啦，吸翻落去。記得咧漏咗少少出嚟，漏咗少少出嚟咧，就係我哋可以搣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。咁咧你就可以開機，有冇開到啊？係啦，咁就可以開始影相噶啦。咁可以開始影相噶啦。咁當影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定格咗喺呢度，定格咗，可能睇唔到。跟住然之後就可以印啦。或者我而家又播一段我之前拎佢出去影相嘅過程效果，同埋一啲影出嚟嗰個片段，唔係嗰個相嗰個印出嚟嘅效果俾大家睇下。
大家啱啱睇過呢部Mimo Pinta 相機仔影出嚟嘅片段，影出嚟嘅相，黑白相，你覺得點啊？咁當然啦，喺個 screen 度就咁睇嘅，應該就唔會話睇得到特別靚唔靚。咁可以話俾大家聽，佢嘅質素其實係 OK 嘅。我唔敢講話佢非常之好。咁但係當然喺某啲 condition 下先有呢個結果啦。譬如高反差啦，因為佢始終定要黑白相啊，咁所以咧你一定要係黑白光明好鮮明嘅對比嘅，咁你先至可以有比較好嘅效果。如果你話喺室內佢冇閃燈，咁一定唔會影到好嘅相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啲反差唔太強嘅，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呢個後面有啲樹啊咁樣咧，其實你影出嚟咧唔係太清楚啲樹葉嘅。咁就當然佢冇微距功能啦，但係佢可以自拍喎。你睇下佢個鏡頭前面咧，其實係有塊鏡嘅，嗰塊鏡咧係反映到自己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咁樣對住自己咁揸住咧，其實你可以見到自己個樣係 cover 到幾多，然之後你先去撳掣就可以玩自拍。咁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同埋佢夠細架，咁你放喺個袋仔度，隨時都可以攞出嚟，編完之後就可以周圍貼。其實我有個 project 想做嘅就係，可能我每去一個地方會影一張相，然之後貼喺附近一啲建築物啊、牆啊咁樣，或者係啲物件度，然之後咧去攞架相機去影低佢，咁記錄咗我係呢一個咁嘅動作，呢個咁嘅行為。咁會唔會有咁樣可以 create 一個 project 咧？我而家諗緊。咁我諗再玩熟啲，到時我就會話俾大家聽，我會唔會做呢樣嘢啦？咁就係啦。咁今日介紹呢一個柯達嘅叫做 Mimo Shot ERA MS18，咁就到而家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呢件玩具啦，我叫做嘅詳細嘅資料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我盡量都會答你嘅。咁仲有一樣嘢，其實佢有兩隻色嘅。呢個係黃黑啦，好似柯達咁嘅嗰啲菲林啦。咁另外一隻係成架機都係黑色嘅。咁我反而覺得黑色冇乜特別，雖然比較濕塗啲。但係我仍然覺得，如果既然買得呢一個菲林筒嘅即影即有相機，咁梗係買個特別款啦。咁佢哋仲有啲大型啲嘅，可以印到相啊，印到成嘅。不過我就暫時未有時間去買架翻嚟玩下。遲啲有機會，如果買到翻嚟玩嘅，再同大家分享啦，好冇？OK，咁多謝大家睇我呢一個 channel 同今日嘅片段。咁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咁多謝大家支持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